為大家介紹呢一個指甲鉗。今日好彩俾我見到佢，你睇下幾靚，好似夜空中嘅星星咁。我衰咯，你睇下呢個咧係我一兩歲嗰陣時返鄉下，返福建廈門。我一出世嗰陣時咧，我媽咪帶我返去，然後咧佢哋為咗慶祝我出世咧，就係放白鴿嘅咁咯。咁然之後再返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架單車，就喺度搞部單車咯。即係部單車佢後面個後轆即係升起咗㗎嘛，即係舊款好舊喎啲單車。咁佢升起咗，跟住我就喺度推個轆喺度轉，點知咧就一個唔覺意攝咗落去個轆入邊，一夾歪咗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兩隻就係近排返工整親，成隻甲瘀晒，跟住甩甲，到而家都未好。呢隻又係隔離都歪埋，就係咁啦。可能佢見到我，可能佢又知道我冇剪指甲啩，跟住就俾個靚嘅我。我見咁靚，平時我真係唔剪㗎，即係見佢咁靚，真係冇理由唔俾佢發揮佢啲作用㗎嘛。咁啊係咁要俾佢收兩嘢啦，咁咯。本來我打算咧將呢一個咁嘅見義勇為嘅指甲鉗咧，擺喺地鐵喺啲垃圾桶隔離收埋佢，整到靚一靚嘅嗱。你哋咧，我會通知你去地鐵站邊個位。你哋如果都忙到冇時間剪指甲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嗰度側邊度揾到，或者喺個垃圾桶底揾佢出嚟。然後剪完記得擺翻好啊嚇！其實好多人要用㗎。你睇下佢咁靚，唔知佢一定會發揮到佢嘅作用啦。佢一定會揾到佢嘅生存意義嘅。但係你唔好咁揚啊，唔好擺出嚟啊，大佬，唔係一陣間俾人攞咗翻屋企啊！我今日唔想攞，因為我未剪完部遮到。我想轉頭擺翻去度，梗係影低啦，是但啦，聽日啦，我睇下邊個位置靚嘅，擺好佢啊！快閃剪指甲，我會通知你喺邊個地鐵站嗰度會有嘅。可能我會整多幾個，或者同地鐵傾下。你哋好百厭啊！我話要返工，跟住周圍都喺度整嘢。總之我經嘅地方全部都整嘢。大佬，你整水喉嗰啲夜晚整嘅，點解喺條馬路夜晚整嘅嘛？光天化日喺我面前整大事鋪張整水喉，喺度我死㗎！